喂，跳樓大減價，埋嚟睇埋嚟揀啊！華妹，減價都冇人嚟買，點算好啊？我只不過係一隻可愛嘅小貓嚟嘅啫噃，咁深奧嘅問題我唔識答你喎。台式檸茶有啲咩咁特別啊？飲咗識飛啊？呢啲咁嘅潮流嘢，睇你捱得幾耐？又係食呢啲嘢啊？華妹，你做咩唔食飯啊？我想食貓魚套餐啊！貓魚仲唔係貓食嗰啲魚？啊！台式檸茶，連你都出賣我？我日日都食同一樣嘢，好悶㗎。人哋煎炒煮炸咩煮法都有，好吸引喎。睇你捱得幾耐？你做乜踩爛佢喎？你都唔錫我嘅，我絕食抗議啊！哇！鐵板貓魚好香啊！好快食啦！喂，我要食啊！我要食啊！你做咩啊？你帶我去邊啊？我哋唔係鬧咗交咩？喂，放開我啊！吠兩聲，請。喂，你好啦，擺到明公報私仇嘅啫。大家係咪覺得好得意咧？一隻咁似狗嘅貓，幫襯買啲嘢飲啊！一路睇一路飲。姐有幾得意啫？我哋去買台式檸茶好過啦。唉。誒，幫襯你都冇嘢送嘅。冇嘢送，買一送一咯。咁唔夠吸引喎。買一送朱古力咧。咁送埋呢個俾你啊！咦，冇咩特別啫噃，有冇第啲啊？再俾埋呢個你咧。切，咁少唔夠？咁都唔夠啊？咁送埋呢個得啦啩？你送我？切，都唔夠台式檸茶嗰邊吸引，抵你冇生意啦。咁你要啲咩啊？我要你送嗰種檸檬茶俾我，仲要3聲。你寧願要檸檬茶都唔要可愛嘅我。咁蠢都有一發達啦！今次送嘢都冇人要，唉，唯有咁啦。仔，你有今日啊！蝦我，整吻我，唔睬你啊！出去搵嘢食先。好肚餓，我都手軟腳軟啦。冇理由咁魚翻士多食飯噶噃，仲有邊度有嘢食咧？唉，台式檸茶店喎，道門冇閂，唔知有冇貓魚飯食咧？等我入去做代表試下味都好啊！哇，係咁倒，做死人咩？搞咩咧？咁奇怪嘅？咩事咧？明明有聲噶。原來啲台式檸茶就喺我哋士多度買翻嚟嘅，呃老闆又呃街坊，等我踢爆你先！嗱，我真係唔係為咗追潮流啊，我都係刺探敵情啫。
飲就飲啦。啊，又真係幾好飲喎！老闆，咦，你收埋啲咩？你睇咩啫？我冇收埋嘢啊！冇啊冇啊！我有一個可以令士多起死回生嘅秘密話俾你知，不過條件係你要請我食翻餐好嘅，例如貓魚飯咁。你哋唔好信佢啊！佢呢啲咩台式檸茶呃人㗎咋？老闆，你講乜啊？佢呢啲賣20蚊一杯嘅台式檸茶，全部都係罐頭倒出嚟嘅咋。我士多都有得賣啦，1蚊一罐咋。有嘢睇啊，各位！哇！又嚟，最後一集啦喎，可唔可以唔死啊？咁樣嘅？點啊？而家老闆嗱，我乜都唔知噶。嗱，你問佢啦，我唔知啊。唔好問我，你 Excuse me， 聽講咧呢度啲檸茶好好飲噶喎，我哋要兩杯啊，唔該。係啊，連明星都飲，咁咪好正。我要一杯。咁都得啊？唉，又要搵工啦。真係估唔到咁好賣都要執㗎。唉，冇計啦。走啦。老闆，啲台式檸茶店而家多到唔使恨，你鋪頭呀慢慢多翻啲生意啦。不過唔使開心住，頭先個客係未俾錢嘅。咁都得啊？唉，點解去咗咁耐都仲未返㗎？啊，唔知老闆係咪真係去買貓魚餐嚟獎勵我呢？諗起都好味。阿 Jane， 咦，唔係喺度嘅。Tommy 哥哥喎。喂，華妹，呢啲係最新款嘅貓貓小食，專登買嚟俾你個噃。Thank you 晒喎，一齊食啊！譬如呢啲嘢邊度啱我食㗎？咁你中意食啲咩咧？誒，跟我去旺角掃下街咪知咯。好 ，Let's go。嚇，掃街？華妹，睇嚟你唔知咩叫掃街喎。Billy，準備動作題。好食喎，好肉喎。究竟謎底係咩咧？原來咁樣就叫做掃街。即係細個嘅時候咧，好想食街邊啲嘢，但係就冇乜機會食嘅，因為屋企人會唔俾你食㗎嘛。咁成日都恨食嘅。咁到大個自己有經濟能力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嘗試去即係開始去自己去食啦。有咗錢之後。我形容其實香港啲街頭小食咧，其實好似一啲平民版嘅自助餐。喺自助餐嘅角度，大家覺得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咧，因為我哋擺晒啲嘢出嚟，然後由得我哋自己隨我哋嘅心意去選擇。香港嘅小食文化喺街邊咧，你會發覺唔係淨係得 local， 我哋食開嗰啲魚蛋啊、滷味啊、豬皮啊嗰啲咁嘅嘢，你會發覺除咗啲好傳統嘅嘢之外咧，會不時有啲新嘅嘢加入。舉啲例子，譬如可能係東南亞嘅，可能會有啲人話會整咗啲日本嘅小丸子啦，即係會有呢一啲，譬如喺東南亞嘅嘢又會有，甚至乎再遠啲啊，可能係做緊一啲類似法國式嘅一啲 pancake 都有。
嗱，你一見到呢兩間鋪頭，你就會感受到咧旺角飲食文化嘅一啲變化。呢兩間鋪頭咧，以前咧曾經係賣一啲好專門嘅嘢食，例如咧佢淨係賣薯仔嘅，但係而家咧你會見到佢加咗好多唔同嘅飲品落去，佢令到自己繼續可以有多元化，可以繼續生存落去。咁呢間咧就係一間賣日本丸子嘅鋪頭。咁而家咧佢加入咗好多港式嘅地道嘅小食入邊，可能係吸引更多人嘅一啲方法啩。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咧呢啲鋪頭為咗生存咧，佢哋會有好多佢哋嘅方法去繼續經營落去嘅。小食文化入邊有啲叫專賣店，有啲叫一啲百貨店。如果係專賣店咧，可能因為一啲潮流嘅過去咧，可能慢慢消失。但係反而啲百貨店咧就成為咗主流。有啲鋪頭咧，佢未必有一啲專門獨家嘅一啲好犀利嘅formula，但係佢就會將附近所有鋪頭嘅嘢各家大成咧，就會集合喺自己鋪頭度，就會成日都仍然喺旺角，你會見到呢一啲咁嘅鋪頭。我哋開咗12年㗎已經，最好咪係我哋啲特色嘅沙爹四寶丸啦，新嘢就係龍蝦丸同